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a， 呢個係我 channel 嘅第一條片。咁今日講嘅 topic 咧係搬出嚟住啊。咁講翻我自己咧，其實我搬出嚟住咧已經有大概4年幾，接近5年嘅時間啦。咁期間就換咗3間屋嘅。咁呢一間係我第3間啦。咁點解無啦啦拍呢個議題咧？就係因為我啱啱完成咗搬屋呢一個咁繁複嘅任務，終於可以開心下來，咁就開呢個 channel 拍呢條片。咁我都會成日喺 Facebook 度見到人哋問啊，我準備搬出嚟住啊，或者準備同男朋友搬出嚟住啊，有啲咩要注意啊？咁老實講又真係幾多嘢要注意嘅。咁大家呢一條片咧可以當係 podcast 咁聽，熄咗個畫面都 OK，因為有少少長嘅。好啦，咁第一樣嘢搬出嚟住最緊要係咩啊？就梗係錢啦，係咪？咁兩岸一上之餘咧，我認為你手頭上最好係有6個月嘅租金，即係有多6萬蚊出嚟嘅。我哋都好難預計無啦啦突然之間會發生咩事，例如我公司裁員，或者你係一個 freelancer 你冇 job， 最緊要係你有一嚿不大不小可以夠你幾個月冇收入嘅，都交到租嘅錢。OK， 咁第二樣嘢啦，咁有好多朋友仔咧會因為我想節省搬出嚟住嘅成本啦，所以我想同人哋夾租。我先講一講自己立場啦，我認為獨居優先於合租嘅原因係降低生活嘅不確定性。如果你個 moment 你可以搬出嚟住嘅前提係你要同人哋夾租，你先搬得起出嚟住咧，咁就靚嘢啦。突然之間你同呢個朋友鬧翻咗，或者你呢個朋友突然之間冇收入，佢唔同你夾啦，又或者你係同你另一半去夾租，咁就呢個世界其實冇一段關係包生仔嘅，咁你好難擔保呢個人係會同你想出嚟住幾耐，佢就同你夾幾耐。如果你冇佢夾嗰一份呢，你俾唔起成嚿租嘅話呢，咁呢個情況下，我認為係非常之危險。佢對於你錢方面呢，係有一個好大嘅不確定性。咁倒不如一開始就以你一人份量，你可以承擔到嘅租金嚟做一個藍圖。你要搬咩屋啦，你用咩 budget 啦，幾多房幾多尺啦，獨居優先於合租 ，OK？ 同埋唔係話小人之心，我哋做一個最壞嘅打算，份租係你簽嘅，然後對方突然之間唔租，個責任都係你去承擔嘅，因為通常係一生一死嘅，咁啊1年生約1年死約噶嘛，咁就算對方佢真係可以好賤格咁就咁走咗，唔理你份租約，都呢啲人都大有人在，大家小心啦。咁第3樣呢，假設你已經決定咗搬出嚟住啦，下一步你就要去揾屋。揾屋呢，我自己有一個血淚建議嘅，就係一定要相信自己直覺。例如你入到一間屋，你覺得有少少怪怪地，但明明所有配套都好好啊，裝修新淨 ，location 方便，租金又唔係特別高，路邊型戰士噶啦，唯獨是你坐入去間屋嘅時候呢，有少少唔妥，咁你就要相信自己，佢一定係有唔妥，唔好夾硬租落去，因為始終你一住要住1年啊。咁話說咧，我人生第一次搬出嚟住嗰間屋，非常之唔錯噶，租金價格唔錯啦，單位大啦，新裝修啦，交通好方便，配套齊全，下面勁多嘢食，唯獨是一樣嘢呢，就係我入到去間屋嘅時候覺得嗰刻就逃避咗自己感覺，硬係有啲奇怪。咁租咗之後呢，我個人呢就真係越住越唔係好想翻屋企咁嘅感覺，我就冇咁舒服啦。咁一去到租約期滿呢，我就即刻搬走啦。咁如果俾我揀多次嘅話呢，我係唔會租嗰個單位嘅，因為我回想起呢嗰段時間，我係真係唔係好 enjoy 喺間屋入面咯。咁第4樣呢，就係如果你係個女仔住呢，我認為安全性係擺首位嘅。當你去睇間屋嘅時候啦，咁你一定會經過佢個座頭大堂，總係有啲保安呢返工好似被動收入嗰啲千祈唔好租，嗰啲真係千祈唔好租，因為咁樣代表其實任何人都可以入你間屋嘅，真係好黑仔辣着咗個黐線嘅 X 啊，或者係夜晚好夜先翻屋企有個醉酒佬跟住你啊，咁就好大鑊啦。唔係話守衞要幾森嚴，至少佢個人係要坐喺度，你係要有個密碼鎖先入到門口嘅。如果真係任何人自出自入呢，你幻想下你夜晚即係聖誕節或者你倒數好夜先翻屋企，後面有個傻嘅醉嘅跟住你，佢又跟住你入個大廈噶咯喎，即係成件事係我覺得係唔安全。咁第5樣嘢就係我認為大家可以優先選購2手家電嘅，舉例係雪櫃、電視、洗衣機。我呢頭2間屋呢都係買全新嘅電視啦。咁電視呢，就係一樣你買嘅時候好貴，到你放出去就唔係好值錢嘅嘢嚟嘅。我而家學精咗啦，我第3間屋呢，我係買2手嘅 Sony 電視啦。咁係65寸超級大部嘅，2000蚊咋。咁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下 Facebook 一啲搬屋嘅2手家私或者2手電器嘅 group 啦，佢哋通常都用好低嘅價格咧就會放咗嗰啲電器嘅。雪櫃同埋洗衣機咧，其實係2手嘅嘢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好啦，咁下一樣嘢咧係極緊要嘅，都係我領過嘅嘢嚟嘅。咁就預先同個業主喺簽約之前就傾好有啲乜嘢壞咗係佢包嘅，係可以好 tricky 嘅。咁有啲業主咧就係包晒全屋原本有嘅嘢壞咗佢都會整。
咁有啲業主咧就完全唔包，咁亦都有部分業主咧就係淨係包一啲入場嘅嘢嘅，例如係屎渠爆咗，你包唔包啊？咁你原裝你俾我嘅雪櫃佢壞咗，咁你整定我整啊？呢一啲問題咧，你要假設佢會發生，因為佢真係有可能發生嘅。OK，black and white 咁寫，然後寫埋落份合約度。我當時就係真係輸經驗啦。咁有一間屋嘅業主咧，咁我預先就冇同佢傾得太清楚，有啲乜嘢係包，有啲乜嘢係唔包啦。咁住落嚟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喂，呢樣壞嗰樣壞，屎渠有倒灌，原裝嘅雪櫃又壞，原裝微波爐又壞。如果你係住長 X 發展商嘅樓咧，啲嘢就唔知點解我自己經驗係咁壞嘅，基本上都係全部要我自己俾錢整。就係最 tricky 嘅位就係通常咧，如果發展商包埋一個雪櫃咧，佢就嵌入式嘅，咁而要整嵌入式嘅雪櫃咧係非常之貴嘅，咁大家就要同業主冚定原裝嘅電器壞咗歸邊一個去維修啦。好啦，咁下一樣咧，我就係建議大家咧，常用嘅嘢越係常用嘅嘢就越買冇款式嘅嘢。舉例床單啦、水杯啦、碗碟啦，一啲好微細但係佢好容易堆積嘅同一個 categories 嘅嘢咧，盡量最簡單嘅款式，咁你就唔會體驗佢啦。當你買一啲好有款式嘅嘢，例如係波點嘅碟啊、好花呢碌嘅床單啊，買嘅時候可能床單一套幾百蚊，咁碗碟一隻幾十蚊，但個問題係會掉啊，你會嘥啊，所以咧其實你用得最多嘅嘢咧，理論上佢係要買最簡單嘅款式，咁就可以慳好多錢啦。因為其實生活上面咧使得最多錢唔係最大嘅錢，而係細嘅錢咯。好啦，咁最後如果你迷信嘅話咧，咁有兩樣嘢係同場加映嘅。咁如果你認為都2026年都就嚟，就唔好搞啲咁嘅嘢啦。咁呢度就可以走噶啦。如果你迷信嘅 point one 咧，呢個我個人經歷啊。個廳同埋個睡房唔好對住個地盤。點解我會搬第三間屋，即係依家呢一間屋呢？就係因為我上一間屋呢，我當剛剛入住嘅時候呢，我個睡房係對住一個未開始起嘅地盤。佢喺呢段時間呢，起到勁高啦，仲高過我住緊嗰棟 building 啦。個身心靈係非常之不舒服嘅，即係身體開始係咁有啲毛病啦，跟住情緒上面又有少少波動啦。咁都可能有影響，就係我係一個 freelancer 或者 slasher，咁成日喺屋企做嘢嘅時候，我聽到啲勁公嘅聲呢，個人係好猛震，好心浮氣躁，好不安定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盡量選擇客廳係曬到光嘅。我自己住落咧就發現個廳曬到光同個廳曬唔到光咧，個運氣上面同埋你自己嘅感覺上面差好遠嘅。就算我唔用迷信角度啦，我用翻一個普通人嘅角度，咁你始終你會有負面嘅狀態。如果你起身嘅時候可以曬到太陽咧，成件事係差好遠啦，你會覺得精力旺盛好多啦，負能量係冇咁容易堆積啦。咁反之亦然，如果你住喺一個空間好密閉，又或者即係得個好細個窗對住你對面嗰棟樓嘅廁所嗰種伸手位，其實成個人係好壓抑咯。最後補充一個少少我搬出嚟住呢幾年嘅感想啦，就係以前同屋企人關係咧，冇依家咁好喎，因為距離係真係會產生美，亦都我覺得對於自己個人成長有好大嘅療癒作用啦。你一個自己安靜嘅空間，你去諗嘢、去反思又好，去休息亦好，搬出嚟住呢幾年咧係人生最快樂嘅幾年嚟嘅。咁如果你依家係好想搬出嚟住，而你有15、16心思思嘅話，咁我都想俾一個鼓勵你，就係我認為搬出嚟住係將會係你人生一個好快樂嘅一個 chapter 嚟嘅。咁最後啦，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同埋 subscribe 同埋 follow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